如果咧你喺拉琴發音方面咧，經常都有好多雜音，而你又經過好多方法或者你練咗好多練習，喺發音方面都冇乜太大嘅改善嘅話咧，呢一集就係專門為你而設，令到你咧喺發音方面可以希望有所改善，從而咧就解決個問題。各位朋友，歡迎嚟到 Violin Zero Academy， 我係 Alan Lam。咁我相信咧，好多啱啱新學小提琴嘅朋友啦，或者學得唔耐嘅朋友咧，都會遇到同樣嘅問題，就係拉琴嘅時候，你好努力去練習啦，或者你要揾到好多方法，你都好似解決唔到個問題，拉極咧都有好多雜音啦，或者嗰個音色嘅效果欠佳嘅。咁如果係咁咧，其實咧，相信大家要去明白第一樣嘢，發音影響發音嘅因素。咁咧，總共咧有3個嘅，一個咧就係個弓嘅壓力啦，你用弓嘅位置啦，你擺弓喺弦上面嘅位置啦，同埋咧你拉弓嗰陣時嘅速度。咁但係咧，以上呢3個因素咧，都唔係今日我想講嘅課題。其實咧，我想講咧就係影響嗰個弓嘅位置，你揸弓嘅姿勢啦，同埋個弓嘅方向啦。咁當你拉琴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咧，你嗰個拉弓嘅姿勢咧，影響嗰個弓嘅方向。咁點解咧？我哋人體啊，譬如我哋而家拉琴咧，會係用右手噶嘛。咁咧個膊頭個關節咧，其實係一個窩位，同埋咧一個球體嘅一個骨頭咧係扣住噶。咁當我哋喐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手係弧度弧形咁樣嚟喐嘅。咁我哋拉琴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好大嘅障礙，因為咧我哋拉弓嘅時候咧係要直噶嘛，係咪？支弓咧同嗰個線咧係要垂直噶嘛。咁咧其實咧我哋因為咁嘅問題咧，我哋就要喺個手上面咧作一個協調啦。咁你要知道啦，我哋嘅手咧分咗手啦，我哋前臂啦，同埋上臂噶。我哋拉弓嘅時候咧，落弓係先喐個手踭，跟住個前臂一路喐，去到弓尖嘅時候咧，你嘅上臂咧係要稍微推出少少嘅，咁你支弓咧先會垂直到條線嘅。咁喺上弓嗰陣時咧，你就要先收個手踭，跟住推個前臂，跟住咧你嘅上臂要幫手推。咁一路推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將支弓咧係要轉向呢個方向嘅，咁你支弓咧先可以垂直到咁樣去拉落條線度。好啦，咁關於咧點解我哋拉弓嗰陣時咧要垂直咁樣拉落去，令到支弓咧同條線咧係成十字咁樣係垂直嘅。咁原來呢個玄機咧就喺啲弓毛嗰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弓毛係嚟自邊度嘅咧？其實咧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就喺馬尾毛嗰度噶。咁咧點解我哋會揀馬尾毛咧？因為馬尾毛咧嗰個韌度咧強啦，同埋咧佢嘅纖維夠粗。其實馬尾毛，當我哋用顯微鏡將馬尾毛放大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好多嗰啲環狀嘅鱗片啦，或者小刺嘅。咁咧你見到好密嘅。咁喺個馬尾毛上面咧，佢嗰個因為佢密度高啦，同埋咧佢嗰個佢當佢受呢個拉力嘅時候咧，佢唔容易斷㗎，佢係好韌㗎。咁於是咧我哋就將馬尾毛咧用作弓毛嚟用啦。咁
你會知道佢嗰個環狀嘅一啲小刺咧，或者係一啲鱗片咧，佢其實咧都係平排咁樣排列嘅。不過當然咧，嗰個唔係話真係好似平行線咁樣排列，不過咧係比較有規則嘅排列。咁當佢係平衡咁樣排列嘅時候，我哋拉琴嘅時候，如果唔垂直咁樣拉落去咧，佢嗰啲鱗片或者小刺咧就唔可以垂直咁樣刮過嗰啲線度，咁變咗咧就會影響個摩擦力啦。咁呢個亦都係解釋咗點解我哋拉琴嗰陣時要垂直咁樣拉，因為咧原來係有物理上面嘅因素喺度嘅。咁所以點解你如果拉到歪歪斜斜啦，或者個角度唔啱咧，個聲音出嚟就唔靚咯。咁亦都會有好多雜音。咁希望咧，我今次嘅解釋咧，可以令到大家明白，原來點解我哋拉琴嗰陣時咧係要垂直咁樣拉落去啦。希望咧呢一個課題可以令到大家清楚明白，而從而咧改善到大家拉琴上面嘅困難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呢一個channel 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撳個 subscribe 掣，同埋隔離個啷啷，好重要㗎，因為咧係支持我可以繼續努力去揾一啲新嘅課題同大家分享㗎嘛。咁如果你有任何嘅分享啦，或者你有任何評語或者問題咧，請你打喺個評語下邊個評語嗰欄，咁咧我會盡快跟進。咁希望我哋好快又見面啦，拜拜。